端午節嘅時候，除咗食粽，仲會食一啲雜糧粥。舊年我分享咗五色豆粥，今年就煲紅豆粥。我想養生一啲，所以加上一啲糯米同埋黑米，佢哋嘅比例係黑豆3份，糯米同埋紅豆各2份，米同埋水嘅比例一樣係1:10。啲紅豆提前1晚洗乾淨，用食用水浸泡。黑米同埋糯米就喺煮之前2個鐘頭浸泡就可以啦。食材準備好晒啦，較啱米水先煲滾咗先，然後將已經浸泡咗嘅紅豆、糯米同埋黑米擺埋入去一齊煲，記得要水滾先放入去喎，唔可以俾啲食材沉底，如果唔係就好容易黐底㗎。用大火嚟到煲，一邊煲一邊攪拌均勻。用大火煲咗10分鐘左右就可以轉慢火或者移入燜燒煲。我燜咗佢1個鐘頭，燜夠時間攞返出嚟睇下，係咪都幾綿滑呢？跟住用片糖嚟到調味。我聽老人家講，煲糖水嘅時候用少少鹽嚟到調一調味會特別好味喎，所以今次就試下，再煲多佢5分鐘，咁就完成㗎啦。試下味先，個味道好似真係有啲層次，唔會淨係得個甜字。依個粥好養生㗎，你哋得閒都試下啦。